我加咗啲嘢佢睇得唔得？好啊，睇下。What the？ 佢知唔知佢做緊啲咩㗎？呢個應該唔係咁寫喎。做咩啊？哇！呢張圖咁朦，佢都咁用啊？喂，點解你揾咁嘅圖嘅？我睇過，唔係係嘛？你揾呢圖打幾字，小學雞都做到啦。我都係話佢個圖有啲問題啫，唔關我事嘅。我上堂聽阿 Sir 講，都話係佢打錯。我而家依書直説，冇理由係我蝦佢先嘅嘛。唔係啊嘛，我講下笑，咁樣就唔開心啊。其實任何語言動作都有機會影響別人嘅情緒同埋感受，造成精神狀態不良。任何人都有壓力大、情緒低落嘅時候。香港心理衛生會建議唔好忽視心理健康，及早尋求專業輔導，同負面情緒講拜拜，珍惜自己，及早發聲。